好，咁呢段片咧一開始主要講下 circle 啦，咁但係你首先要了解咩叫一個 circle 先。嗱，咁我哋平時就係話一個圓形咁樣啦，咁但係你要了解到底點樣畫一個圓形出嚟嘅。咁咧就係首先咧，其實我只需要知道一個固定嘅長度就可以㗎啦。咁嚟自一個叫中心點啦，我哋叫 centre 啦。咁我哋圍住呢個 centre。將呢條繩不停咁樣去圍住佢行一個圈，咁咧你就會發覺其實嚟自個 centre 嘅每一個位置咧，其實佢都係一個固定嘅長度嘅。咁呢個固定嘅長度咧有個名啦，就叫 radius，即係半徑。咁所以如果我哋咧其實要畫一個圓形，點解要用一個圓規啊？因為我要揾固定一個點，然之後咧固定一個長度圍住佢行一個圈，咁就為之一個 circle 啦。咁所以我哋要了解幾個字㗎。咁第一個字叫 radius 啦，頭先講過叫半徑啦。咁畫咗個圓形之後，如果係由一點經過個圓心畫一條直線去對面嘅，咁成條咧我哋就叫一個 diameter 啦。咁所以咧一個圓形有幾多個 radius 幾多個 diameter 咧？其實你有無限咁多個㗎，因為咧經過唔同嘅位置都應該可以畫到半徑同直徑嘅。好，咁畫完之後啦，咁我哋講下長度嘅一啲字眼啦。就如果我圍住一個圓心 centre 啦，去圍繞一整個圈咧，咁呢個距離咧，我哋就叫做 circumference， 中文叫周界啦。咁呢個係一個距離嚟㗎，咁所以咧 unit 咧就應該會係用 cm 啊、m 啊、km 啊等等啦。好，咁跟住就講下一個廣為人知嘅符號啦，叫做派啦。咁到底廣為人知啊，但係實際知唔知佢真正意思咧？咁一般咧，我哋會用大階 C 嚟表達 circumference 啦，而細階 D 咧就表達嗰個直徑 diameter 嘅。咁好耐之前咧，一啲數學家咧就已經發覺，不論個圓形有幾大都好，幾細都好，原來 C 啦同埋 D 之間咧都有個好奇妙嘅關係嘅。咁而呢個關係咧就係派啦。咩意思咧？即係話永遠個 circumference 咧都會係等於一個數值乘以個 diameter。不論個圓形幾大都好，個數值都係不變嘅。咁而呢一個咁嘅數值咧，就係我哋廣為人知嘅圓周率啦。咁咧佢嘅數值大概係3.14159265358。咁但係咧其實佢係一個無窮無盡嘅小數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冇辦法完美地去用小數嚟表示到佢嘅數值啦。所以不論我寫幾多個小數位啦，其實佢都係一個約數嚟嘅。咁有啲時候咧，書都會用3.14啦，或者係22/7，或者係113/355等等嘅數值嚟表示呢個約數嚟嘅啫。咁所以呢三個咧都唔係派，所以你唔可以話佢等於派，佢只係一個派嘅約數。係啦，咁所以 C 等於派 D 咧，就係我哋嘅第一條公式啦。咁其實呢條就公式係發現出嚟嘅，所以就唔係用一啲數學嘅證明去得到嘅。咁我哋咧 C 等於派 D 啦。咁我哋除咗咁寫法之外咧，其實我哋亦都可以咁寫 C 等於2派 R 啦。咁嘅原因咧係因為D 咧其實就係兩個直徑嚟嘅。咁所以咧呢兩條式咧都係經常使用嘅，即係代表如果我揾到個 diameter，咁我應該可以計到個 circumference 啦。或者我揾到個 circumference，我應該都可以計到個 diameter 或者 radius 嘅。好，咁跟住咧就係講下圓形嘅面積啦 ，area 啦。咁呢個咧面積嘅揾法咧，其實亦都係透過派呢個神奇嘅關係啦，就係個 circumference 同埋個直徑之間個關係嚟嘅。咁大概咧等於3.14159啦。OK，咁area 嗰條式咧，就我暫時唔詳細解釋點解會得到咁，但係咧你可以感受一下，其實佢就係派再乘以 r 嘅 square 嚟嘅。咁你可以感受到啦，其實我呢個藍色嘅正方形咧，每一個嘅 area 都會係 r 嘅 square 嚟噶嘛。咁而一個圓形裏邊其實大概有幾多個咁樣嘅正方形嘅面積咧？咁你就會發覺其實佢應該細過4個藍色正方形㗎，因為咧佢呢啲圓形嘅範圍佔據唔到成個正方形㗎嘛。咁而大致上係幾多咧？細過4，咁但係一個 exact 嘅數值原來係 around 3.14159咁樣嘅。咁呢個數字咧就係個派。咁所以咧呢個可能幫大家記一記啦，就係 area 就係派乘以 r square 嚟嘅。咁事不宜遲啦，我哋試下實戰先啦。咁我就攞住書嘅一條題目嚟講講，就係 find the circumference 同埋 area
咁咧，你要做親呢類嘅題目咧，其實都要好認真睇清楚題目嘅要求係點啦。咁第一類型咧，佢會咁問嘅，叫做 in terms of pi。咁派嘅數值大概係3.14159，但係呢一個係唔準確噶嘛，咁所以我哋嘅題目要求，我只要寫到派咁嘅樣就得啦，唔需要真正計算出嚟。咁呢個就叫 in terms of pi。好，咁我哋示範一下啦。嗱，記得我哋答題目咧一定要寫 subject 㗎，唔可以就咁計完就算啦。所以我哋寫翻 circumference 同埋等於啦，呢兩句嘢都一定要寫啦。咁我哋今次咧就咁派 d 啫，咁所以咧就係派乘以16。嗱，咁但係注意，如果你咁樣寫咧，我又係會扣你 presentation 分，因為數字係唔可以擺喺符號後邊嘅，除非我加個 bracket 俾佢。咁所以一般咧我都會寫 bracket 就係派乘以16，咁咧就會等於翻個16派，咁記得寫翻個 unit 俾佢。嗱，咁我哋咁樣就叫完成㗎啦，因為已經叫 in terms of pi 啦，答案有個 pi 字喺度嘅。好，咁 area 咧就會等於翻呢個 pi 乘以 r square 啦，咁所以咧個 r 就係16除2，咁所以 pi 乘以8 square，咁答案就係64個 pi。咁今次因為 area 緣故，所以64 pi meter square。好，咁用翻同一題啦，咁但係第二類型嘅問法咧，就可能就唔係 in terms of pi 啦，就係 correct to 1dp 啦，或者 correct to 3 sig 啦之類啦。OK，咁我哋咧就差唔多做法嘅啫，咁條式一樣啦，都係 pi 乘以 bracket 16嘅，咁一樣係16 pi 啦。咁但係今次咧，如果真係要計嗰個 1dp 咁點計咧？用 pi 係幾多咧？應該用3.14好啊，定係3.1415好啊，1.14159等等啦。點樣咧？我就應該用計數機個數字嘅。好，咁呢個 moment 就攞部計數機出嚟啦。咁我哋就可能好想知道到呢個 pi 呢個字係點樣撳出嚟嘅。而家教你啦，咁就係先撳呢個 shift 掣，然之後咧就再撳 exp 呢個掣。咁你見到佢上面有個 pi 字嘅，咁咧我哋就可以撳到個 pi 出嚟啦。咁所以咧我只需要喺上面打 pi 乘16，然之後 exe 啦，咁我就會得到個答案就會係50.26。548,246咁樣嘅，咁我哋就要寫翻個答案咧，就係 correct to 1dp 啦，咁嘅意思就係50.3米，咁就 correct to 1d dot p dot， 咁就完成啦。OK， 咁 area 嗰度啦，咁一樣嘅啫，就係 pi 再乘以16 over 2嘅 square， 咁咧我哋今次又可以撳計數機啦，咁今次就撳呢個 pi 再乘以8嘅 square exe 咁樣啦。好，咁我哋今次就會得到答案係201.0619298咁樣啦。咁我哋就寫翻 correct to 1dp， 即係201.1，就 meter square correct to 1dp。好，咁教咗 in terms of pi 啦，同埋教咗 correct to 1dp 啦，咁我哋就應該知道到底幾時係唔撳個 pi， 幾時係撳埋個 pi 落計數機度啦。咁我哋就攞第10條嚟做個例子啦。咁今次咧就係俾個 circumference 你，咁啊反而要揾翻個 area 嘅。嗱，咁我哋咧都知道啦，我知道 circumference 代表我可以揾到咩啊？代表可以揾到 r 啦 radius 啦。咁所以咧我哋就應該要係去先揾 radius， 再揾翻 pi r square 個 area。嘅，咁但係呢一題點解我揀出嚟咧？咁我就希望提醒翻大家唔好俾我扣 present 分啦，因為如果你 let r be the radius 咁樣寫咧，咁咧其實我就真係會扣你1分㗎。點解咧？因為你漏咗最重要嘅 cm。嗱，咁我提晒㗎啦。係啦，咁啊寫翻條式啦，2 r 對9啦，因為咁咧 r 咧就會係9 over 2 pi。嗱，咁呢個 moment 咧，其實我都可以選擇撳機撳個數值啦，或者唔撳嘅。咁但係如果你選擇撳機嘅，咁你就記得做翻嗰個 answer 咧，就 store 喺 A， 然之後喺未來度用翻 A 咁樣啦。咁我就選擇唔撳機，我寫咗 R 等於9 over 2 pi 就夠啦。因為呢啲叫 in terms of pi， 咁未來可以用翻嘅。好，咁我就揾翻 area， 咁記得寫翻個 subject 啦 ，subject 就叫 area 等於呢句嘢唔可以唔寫啦。咁就係 pi r square。咁 pi r square 咧就係 pi 乘以9 over 2 pi 嘅 square 啦。咁我選擇唔撳機嘅，咁我哋咪可以用翻一啲數學嘅表示方法啦，就變成81 over 4 pi 嘅 square。嗱，pi 都有份 square 嘅喎。咁所以咧，我約咗一個 pi 之後咧，就會變成81 over 4 pi 嘅。如果題目係要求 in terms of pi 嘅話咧，咁樣咧我哋就完成㗎啦。
咁但係由於題目要求係 free significant figure 啦，咁所以咧我哋計數機咧就要撳81，再除以 bracket 4π。嗱，用個 bracket 咧係穩陣啲嘅，代表4π係成個分母啦。如果唔用 bracket 嘅話咧，如果你係選擇用 Casio 嘅FX50FH 冇個第二世嘅，冇呢個嘅舊 model 嘅話咧，咁佢就會出錯㗎啦。咁所以最穩陣咧都係用翻個 bracket 代表分母啦。喂，咁撳完之後咧就會得到6.45嘅 cm square，咁寫翻 correct to free significant figure，咁就完成啦。好，咁跟住我就攞第19條嚟做例子啦。咁今次咧就要揾 perimeter 同埋 circumference of the shaded region 啦。嗱，先講個 perimeter，嗱咁佢同 circumference 有咩分別啊？就係 circumference 咧就係淨係講個圓形嗰個部分，即係曲線嘅部分。咁但係 perimeter 咧就代表圍住嗰個範圍嘅每行嘅任何路徑都要加埋晒一齊嘅。好，咁我哋揾 perimeter 啦。咁我哋先圍住個範圍行一次先啦。嗱，睇住我支紅色筆啊！嗱，我哋行嘅每一個範圍都要加埋一齊啊，就唔係減噶咯喎。咁咧就將呢啲咁嘅半圓啊、1/4圓啊，同埋最後呢條直線全部加埋晒一齊。好，咁先睇下第一個1/4圓啦。咁我哋就望下有啲咩 length 我哋其實可以知道㗎。咁你知道其實 radius 咧，不論佢喺邊一個位置，佢都係 radius。咁所以咧，你可以先寫呢兩個距離都係24cm 嘅，即係24 meter 嘅。嗱，咁同樣道理啦，望下右下角啦，呢一個咁嘅範圍都係12 meter 嘅，因為佢大家都係 radius 嚟嘅。OK，咁我哋先揾下第一 part 1/4圓，第二 part 呢一個細圓嘅1/4圓啦，第三 part 2/2圓細圓嘅2/2圓，最後一 part 咧就係一條直線。嗱，咁我哋咧就可以揾到 perimeter 等於幾多啦？咁第一 part 係大圓嘅1/4圓啦，咁所以咧就係先揾2πr 嘅1/4。第二 part 係下邊右下角細圓嘅1/4圓，所以咧就係2π12嘅1/4。第三 part 係細圓嘅半圓啦，咁今次就會係 πd 啊，或者2π6啦，你可以冇所謂嘅 πd 嘅1/2。咁最後一個直線啦，就係24再加翻12嘅。好，咁我哋計埋佢啦，咁就會得到係12π，就再加6π，就再加6π，就再加36。咁啊留意啦，前面3個都係有 π 喺度嘅，咁即係代表其實我要乘3.14啦。咁但係因為題目咧要求 in terms of π啦，咁所以我就唔需要真係撳機計佢出嚟嘅。咁所以就等於24π，好似 grouping like terms 咁樣。咁但係36就冇份乘 π 噶嘛，咁所以咧佢不能夠 group 埋一齊啦。你當佢係外星人咁樣啦。咁啊24π加36 meter，咁就為之完成㗎啦。好，咁跟住就到 area 啦。咁因為 area 講緊佢佔嘅位置嘅大細啊嘛，咁所以今次係用減嚟計嘅。先用一個長方形減走呢個大嘅1/4圓嘅面積。再減走細嘅1/4圓面積，再減上邊細嘅2/2圓嘅面積㗎。今次用減，因為佢嘅佔嘅位置咧係唔包括喺藍色範圍裏邊嘅。咁所以咧，我哋就分別咁去計翻佢各 part 嘅 area 啦。咁大嘅 area 就頭先計過就係24乘以36啦。嗱，咁如果同學咧覺得係我唔好想咁寫喎，我想寫12加12加12，當然冇問題啦。咁但係其實因為個計算比較複雜，我就咁寫24加乘36係接受嘅。好，咁啊減翻4/4圓啦，咁就會係 πr square 嘅1/4。咁減細嘅1/4圓就係 π12 square 嘅1/4，再減上邊嘅2/2圓就係 π12/2係個 r 啦嘅 square， 今次咧就1/2嘅。好，咁透過運算啦，其實我就會得到864，再去減翻 total 198π。嗱，咁呢樣嘢都唔可以溝埋一齊㗎，所以864係數字，198π係另一個 like 唔係 like term 嚟嘅。咁所以咁樣咧就完成㗎啦，就 bracket 864減198π 括弧 meter square。嗱，咁如果題目要求嘅係correct to free significant figure 嘅，咁我哋就寫多句啦，就係等於翻242個 meter square。咁但係因為今次係 in terms of π啦，所以就唔需要寫呢一步啦。
好，咁跟住講24條啦，咁呢條我就唔係想詳細講嘅，咁純粹想教一個字啦，因為你可能會常見嘅。咁呢個字叫做 revolution，即係好似革命嗰個字。不過喺數學上咧，其實佢嘅意思就代表轉咗幾多個圈啊。即係如果一個圓形嘅碌碌咁樣，佢不停咁碌咁啊轉咗幾多個圈咧，即係代表呢一點圍住呢個碌轉完之後翻返去原本嗰點嗰度，咁咧就轉咗幾多個圈，就12個圈。咁所以咧呢一個就係同嗰個 circumference 有關嘅。咁所以如果例如我揾 width，咁就係2πr，咁咧就2π 0.25啦，咁就乘翻幾多個圈咧，就代表佢行咗幾多嘅距離啦。咁所以呢條咧，我唯一咧就淨係想講呢樣嘢嘅啫。好，咁最後講28條啦。咁呢條就係 ratio 題嚟嘅。咁我主要係想提醒大家一點啦。如果呢條係一條 MC 嘅題目，係非常之簡單啦。咁其實我就咁當佢個 radius 係1同埋3咁就完成㗎啦。咁但係實際上唔可以㗎嘛，因為佢淨係話俾你知個 ratio 係1:3。咁其實佢可能係2同6，可能係3同9，如此類推啦。咁所以咧，實際上如果要寫 step 要計算嘅，咁你應該要寫翻佢係假設佢係 kcm 同埋3kcm，咁不論 k 係乜，佢都係 ratio 1:3啦。咁所以咧，我哋嗰個 step 要咁樣寫嘅。就首先咧就係 let kcm and 3kcm 啦，記得要寫翻個 unit 喺個 let statement 嗰度，就 be the radii 啦。唔好唔識呢個字喎 radii 純粹係 radius 嘅眾數咁解啫。of the circles。好，咁我哋就 let 咗之後咧，咁我哋就寫翻嗰個 ratio of circumferences 啦。咁就會係點咧？就係原本細嗰個就係2πk， 大嗰個咧就係2π3k。咁我哋就可以約翻揀啦。咁因為其實ratio 嘅意思咧就同呢個份數咧係一模一樣嘅。咁所以2πk 比 6πk 啦，就會係1:3嘅。好，咁 similarly 啦 ，ratio of 嗰個 area 咧，咁你就應該會知道係答案唔係1:3嚟嘅。咁係點解咧？因為佢係變成 πk square 再比 π3k嘅 square 咯。咁你可以用份數去諗嘅，因為嗰個 colon 咧其實代表份數線咁解。咁所以 πk square 比 9πk square 啦，咁應該約晒之後咧就會剩翻1:9嘅。咁記得 ratio 題最尾唔可以答1/9，要答翻1:9嘅。